我叫梁非彤，我係一個粵劇嘅花旦，今次喺呢個亞西的跨啦啦嘅國夢裏面咧，我係飾演阿西呢個角色嘅。多謝 Mo Sir 佢俾個機會我去擔任呢一個即係阿西呢個女主角。咁喺現實裏面咧，阿西其實係一個懵懵懂懂嘅女仔嚟嘅。可能佢係會反應比較遲鈍啲啦，但係佢心裏面係一個好天真、好純嘅一個女工。係啦，佢就幫高老闆呢個客棧裏面咧去打工嘅。因為咧高老闆俾咗個楊家將嘅古仔書佢，所以咧其實佢成日都幻想自己係裏面嘅楊排風。係啦，因為楊排風咧喺楊家裏面咧都係一個柴房丫頭，其實身份同佢個背景係差唔多嘅。但係佢就好希望我有一個救國心，佢就一路都係幻想住自己係呢個女英雄啦。所以其實佢會係自己喺夢境裏面咧投射咗好多楊排風嘅形象。其實我自己係有做過舞台劇嘅，就係之前係一個翻譯劇啦。其實我自己細個亦都好中意睇舞台劇同埋音樂劇嘅。即係可以話劇場裏面嘅作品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去睇。所以其實對於嗰種文化啦、嗰種氣氛或者嗰種節奏，其實我自己本身喺細個嘅時候都睇好多。今次就真係好開心，自己可以參與其中，同埋最難得係可以將自己個本行，即係粵劇同埋話劇裏面一齊去同一時間去呈現喺個舞台上面。作為一個戲曲演員，或者係你乜嘢都要涉獵，咩都想去即係知道。喺呢個話劇嗰度，其實好多時候 Mo Sir 啊，或者余若敏 Mandy 啊，佢哋都會喺戲劇嘅嗰個理論上面去幫我哋分析我哋嘅人物係乜嘢。即係一個純嘅人嘅煩惱，同一個思想成熟嘅人嘅煩惱係唔同，個反應都唔同，佢望人嘅眼神都唔同。我覺得呢一樣嘢嘅分析係我哋相對比較少，但係非常之有用。我都好希望即係學過今次嘅學習，就可以將佢帶入去戲曲嗰度。非常非常之多謝 Mo Sir 今次俾呢個機會我。因為 Mo Sir 係一個即係德高望重嘅導演，佢自己去示範嘅時候，佢唔單止係講咗出嚟，佢做到出嚟，將一句嘅台詞，佢幫你即係可能佢會引導你去諗一樣嘢，同埋好多時候Mo Sir 佢會即係有好多問題，即係讓我哋去演員自己去諗。其實呢樣嘢係好，即係不斷去刺激我哋去思考。我覺得呢樣嘢係作為一個演員係好需要嘅。戲曲係應該隨住時代嘅進步，一路去自己慢慢去變，去跟住呢個時代去變。首先你要對於自己傳統嘅嘢好認識，你要知道你同人哋有啲乜嘢唔同。藝術裏面其實可能佢嗰個源頭係一樣，或者佢哋個理念一樣，即係做戲就係要感動觀眾。但係你用啲乜嘢去感動觀眾？你可能係用舞蹈，你可能肢體，你可能用音樂。佢哋即係呢啲都係一個媒體，一個 media 去感動觀眾。我哋就係用戲曲嘅嗰個方法去感動觀眾。我覺得作為即係而家一個嘅戲曲嘅演員，我覺得係更加想係有更加多唔同嘅人去識或者去知道戲曲係啲乜嘢。首先譬如好似 Mo Sir 咁樣係跨界咁樣一個嘅製作啦，咁樣其實已經係帶咗其他界別嘅朋友去關注粵劇。我哋點樣喺一個現代嘅人，用我哋嘅一個審美啦，將嗰個效果做得更好。呢一樣嘢亦都係我哋現代人可以去做。我諗每一代人去重塑一個經典，其實佢哋都係用緊一個咁樣嘅思維去重塑經典。